依家香港咧，嗰個電視台已經咧講緊我哋嗰啲人嚟姐姐咧去 part time 咪禮拜放假或者佢買餸去做 part time 咯。咁啊經書話你睇下嚟工人如果去街咧着啲唔靚嗰啲衫咧，跟住佢翻嚟攰賴賴咁樣，咁佢係做 part time 唔一定我覺得，我唔做 part time，我成個禮拜都做嘢，禮拜我放假，翻嚟都係攰嗱嗱咯，唔係做 part time 我都好攰啦，我日日都攰啦，係咪先？跟住話你咁你覺得係，如果啲人放假唔着啲靚衫啊，唔化妝，咁你以為係佢一定做 part time？唔一定喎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有啲人咧唔中意化妝，唔知如果化妝化俾咩邊個睇啊？係咪先？化咩妝俾邊個睇咧？係咪先？咁有啲人咧，好似我咧，我唔中意化妝嘅人嘅，咁我去街咧着啲衫咁求其嘅着啲衫咁去街噶啦，係咪先？咁人哋話，如果你即係你話去街啲着靚衫嗰啲，佢唔做 part time 咪冇可能，或者佢做雞都得㗎。所以咧，唔一定姐姐咧放假翻嚟歸來咧，佢一定做 part time，唔一定嘅，知唔知？我即係唔係全部啲姐姐係咁衰嘅，唔係全部姐姐都做 part time 嘅，唔係咁嘅。